大家好，我係阿寶啊。咁今日咧嚟到呢個新居屋嘅單位啦，就係高宏苑。咁咧轉頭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單位啦。咁就我哋首先進場咧，一進場咧就會包咗個大門先嘅，係啦。咁之後要做嘅嘢咧就轉頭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咧呢個單位咧就應該係4至5人定5至6人嘅單位嚟㗎，大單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啊望一望啦，係啦，都 mark 咗啲電位要點樣改㗎啦。咁遲啲咧呢度會間翻一間房出嚟嘅，咁另外嗰邊有間房啦，咁呢間就3間房嘅，係啦。咁啦，一進場嗰刻啦，咁其實咧就已經同咗個客人定咧個牆身位要點樣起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出埋個間牆啦，俾泥水師傅啦。間牆要間幾多啊？門窿數留幾多啊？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高宏苑咧就綠置居嚟嘅，咁啊一般綠置居啊或者綠表上居屋嗰啲咧就2個月嘅裝修期嘅啫，咁基本上都唔夠啦，咁就預咗要extend 延遲1個月啦，咁基本上咧就要2個半月內。咁啊，要交給俾個客噶啦，因為之後都仲要搬屋啊、清潔啊咁樣噶啦。好啦，咁就如果要2個半月內要交給俾個客咧，咁啊一進場嗰刻咧就會同泥水師傅現場夾咗位，定咗條腰脈先噶啦。係啦，咁腰脈有咩用途咧？咁就我再講解俾大家聽啦。好啦，咁點解要定腰脈咧？就係要定個本身地台要當幾高，係啦。咁通常一般啦，條腰脈線嚟咗完成面咧，即係當好英泥沙，再鋪磚之後，最終個完成面即係地磚面嚟到嗰個位定幾高。咁啦，一般啦，嗰條腰脈位咧，我哋都定1米嘅。咁就定咗呢條數，咁就管住泥水師傅，到時做磚個完成面嚟到呢條線就要1米㗎啦，係啦，咁即係下邊當幾高唔好理佢，總之呢條線就要定1米完成面計。咁定呢條數個主要原因咧，就係要傢俬數，要定啲傢俬，因為你傢俬嘅話，基本上你呢啲位置咧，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獅子櫃啊，或者玄關櫃咁樣噶嘛，就係定死由地面去到天花嗰個總樓底嗰個數係幾多？咁所以一般咧，如果綠置居啊或者綠表上居屋嘅話咧，我哋一般一進場嗰刻咧就要定咗條腰脈嗰條泥水數，咁我哋之後做家私咧就會比較快啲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做好晒個地台，完成晒個地台，鋪好晒磚冇問題先覆尺，咁個時間上咧就會爭咗成大半個月至1個月㗎啦。嗱，咁咧攞條腰脈咧頭先話1米啊嘛，咁總之由地下攞到上嚟呢個位置要有1米，咁你而家見到啦，而家係1055左右啊嘛，105左右。咁即係話個意思，1米就呢度。咁即係話到時個泥水師傅當地台計埋鋪磚數咧，就係55個 mm， 由當地台再加埋鋪磚數就係55 mm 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你一般見到會牆身咧會一條線啊？箭嘴向下寫住係幾多個數字咧？嗰條就係腰脈，定死完成之後嗰條數係幾多？
好啦，咁你哋一般見到咧，如果揾斗王嚟開麥嘅話咧，你哋會見到一條麥線嘅，係啦，追晒成間屋嘅。咁由於啦呢個單位咧，過一兩日咧就會鏟底㗎啦，係啦，咁鏟底㗎啦。咁鏟底咧，咁基本上都睇唔到呢啲位置嘅，所以我哋一般咧定咗呢個高度之後，會喺門框再定一條數嘅。咁因為你門框呢啲唔會拆唔會剩㗎嘛，係啊。咁通常都係mark 咗呢個位，咁黐緊皺紋紙啦，mark 咗呢位，咁一簽落去，係啦。咁通常係呢啲位置嘅，係因為之後要鏟底做晒油漆咁樣嘅。咁如果咧，因為之後會鏟底油漆啊嘛，咁我一般咧都係門框啦、窗框啦，咁黏咗張紙，到時就師傅照攞個平水，係啦，攞部機攞部 laser， 跟住呢條線，咁做泥水、當地台、鋪磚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翻到嚟高雲苑呢個單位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就起咗一啲牆身嘅啦。咁咧油漆師傅鏟咗部分嘅油漆底啦。咁為咗加快進度咧，咁佢有啲天花位咧仲未鏟嘅。咁但係咧我哋會間咗牆身先，間咗牆身，之後就再鏟埋其他底咁樣嘅。咁好啦，間咗牆身，咁大家見到啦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其實係4至5人定5至6人單位嚟嘅。咁個原則咧就其實有兩邊房間嘅。咁呢間咧就間3間房，呢個位置即係廳呢個位置啦，會間多間睡房出嚟嘅。咁而家就做咗個半腰牆啦，咁之後咧會做個中空玻璃同埋一個玻璃趟門嘅。係啦，呢度攞翻個半腰牆身啦，令到個廳嘅光線咧就會充足啲。另外大房呢邊啦，就會間翻間緊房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入去望一望先啦。好啦，咁呢邊就大房嘅位置啦。大房嘅位置咧，你見到就起咗個磚牆啦，但係未做過泥水批盪嘅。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啦，話起完磚牆之後咧會打餅仔嘅。咁打餅仔咧，你見到呢啲泥水一嚿一嚿呢啲，其實就係個餅仔嚟㗎。其實主要嘅用途咧，個餅仔摸平咗，就係用咗呢個泥水嘅厚度，呢個餅仔嘅厚度。咁之後咧，當牆身咧，當英泥沙牆身咧，就用翻呢個餅仔嘅厚度嚟做翻成幅牆身嘅批盪㗎啦。另外啦，今日就落大雨啦，比較潮濕啊，啲英泥沙都乾唔到。呢邊牆身就未做批盪嘅，但係見到其他位置咧，就做咗單邊嘅批盪㗎啦。係啦，咁等佢收一收水，第二日再上嚟做翻個泥水批盪。係啦，個餅仔咧有個厚度嘅，呢個厚度咧就係攞呢一幅牆身，成幅牆身嘅基準嚟當個英泥沙牆身有幾厚㗎啦。呢邊都有嘅，都有嘅。係啦，都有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呢兩邊咧，就間咗間房出嚟啦。咁到時咧，呢一邊咧就會係一組嘅電視櫃嚟嘅。係啦，所以呢度會做翻個趟門啦，出入備翻個出入口位，就做翻個電視櫃。咁另一邊咧就係梳化位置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再嚟睇下頭房呢一邊啦。頭房呢一邊都係會間多間房出嚟嘅，即係有3間房嘅，係啦。裏邊就大同小異嘅啦，一樣㗎啦，都係預翻一張3隻床啊。呢邊就到頂嘅衣櫃，仲有張工作台喺呢個位置嘅。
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解住咁多先啦。咁廚廁嘅部分咧，咁我之後咧會再同大家講解咁樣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居屋上有咩疑問啊，或者可能將來遲啲收樓嘅安達臣啦，譬如安麗啊、安盈啊、安柏嘅單位，有客人有任何疑問嘅話咧，都可以問我哋嘅。咁大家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咁之後咧會陸陸續續有居屋啊或者全拆嘅單位咧，我哋都會照拍俾大家睇嘅。